Hello，大家好。今次呢條 vlog 主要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復活節假期去咗珠海玩小型飛機嘅經歷。如果想知道更多嘅，就請繼續睇落去啦。由珠海市中心出發，大約坐2個鐘頭嘅車程，終於就到咗珠海連州機場啦。只要喺 trip.com 上面打珠海小型飛機，就會揾到相關嘅資訊。而我今次選擇咗呢個1880嘅15分鐘飛行體驗，機師會全程陪同，所以唔需要擔心任何安全問題㗎。開始之前呢，會同你上堂講解一下飛行途中要注意嘅安全事項，之後整一整個頭就可以準備出發㗎啦。接住落嚟，請同我一齊沉浸式體驗一下呢個15分鐘嘅飛行旅程啦。有2個腳可以放向前踩，有2個腳踏嘅。係啦，係啦。咁佢喺地面控制滑行方向嘅，就比如我而家準備要右轉，係咪？按線滑向右踩，佢慢慢就會向右轉啦。OK， 跟住好回正，跟住手捉住呢支杆向後拉，咁飛機就會抬頭上升嘅。向前推，飛機就會低頭下降啦。咁向左嘅時候，飛機就會帶左坡道，跟住左轉彎；向右，飛機就帶右坡道。請交住下你嘅身。好，咁佢塔台接可以入。依家唔使係。咁等陣呢，我會俾你拉，係啦，我會喺度，我會幫住你一齊。好，跟住呢個係我哋嘅儀表啦，藍色代表天空，棕色係代表地面，咁中間黃色有個小三角尖尖嘅，係咪？嗰個就代表我哋飛機啦。咁因為我哋而家喺地面，所以佢會指向0度。咁等陣我哋起飛爬升之後呢，會將佢拉到去10度。係啦，就將個尖尖指到數字10嗰條線嗰度。OK， 係啦。左邊係速度標，右邊係高度標。好，我哋推右步，準備。係啦，咁嗱，我哋先控制好滑行方向，係咪？向前飛，畫緊圓中線，跟住速度慢慢到60，慢慢向後拉，係啦，慢慢向後拉。好，我哋就起飛。好，唔需要再拉，係保持喺10度。好，我哋就起飛。有人有機會得咗。OK， 係咪？其實好輕鬆，而且支杆好輕嘅，係咪？我可慢慢交俾你噶咯喎。係唔得，好，呢架飛機好穩定嘅。我手會喺上面行。好，咁300尺啦，我哋就收襟翼啦，帶油關油泵啦，關4綠燈行。我哋見到左邊有架飛機喺度轉緊彎，見唔見到？係啦，咁我哋就跟喺佢後面準備轉彎下。有你問翻呢度啊？好，我哋手向左用力，係慢慢好停住，係啦，停住喺呢度，保持喺20度嘅坡度。我哋就依家就上升轉彎下，飛機又傾斜緊啦，係咪？我哋可能要稍微放近少少，係要近啲。好，慢慢回翻正。係回翻正，向右回翻正。OK， 係啦。咁就呢2個小三角尖尖對齊，就代表我哋係平飛、直線飛行嘅。好，我哋嘗試下左轉好冇？係左轉。係啦 ，OK。就左轉啦嚇，跟住右轉，試下右轉啦。因為我哋今日呢，你會基本上都係會係左轉嘅，所以就右轉就只有呢一個時候可以俾你試下啦。右轉，好，回翻正。OK， 好，見唔見到左邊有條橋？係啦，我哋轉過去對住嗰條橋就 OK 啦。係向左，好，回翻手，係啦，冇錯。唔緊張啊！你上到嚟操縱幾好，我都基本上唔使用力。係啊，回翻正手，係啦，向右回翻正。好 ，OK。過山車會有冇？即係驚唔驚？係啦，有條企嗰啲嘢啦，你冇 OK 嘅，係咪好？由細嘅到大啦。OK。呢個比較細啲嘅，再嚟個稍微大啲嘅嚇。係有啲驚啦，係咪？想唔想做個再大啲嘅？有冇得扶？咁你要捉住自己安全帶2隻手，係啦，係啦。OK。係啦 ，OK。係啦 ，OK。係
係咪？即係呢個係即係佢係會即係有失重感啦，因為人體只可以感受到加速度嘅變化啦。個平飛係冇上升㗎嘛，咁我哋帶起身就會有上升嘅加速度啦，係咪？跟住我哋向下放就會有一個向下嘅加速度啦，咁就會一正一負，佢就會形成咗呢個會形成咗呢個體感會更加明顯，係啦。你想唔想再嚟一個？可以。OK。好驚啊！唔緊要嘅，唔緊要嘅，因為你唔係反應最大嗰個。真係㗎？係啦。依家就唔使捉住啦，依家可以放輕，左手放輕鬆啲。係啦，就唔需要捉住安全帶啦，係左手唔係右手行。有兩音叫。到你係咪唔緊張啊？係啊，好玩。即係下面會係多少會有少少緊張，因為未知啊嘛。但上到嚟發覺其實冇乜嘢嘅，但我哋已經係唔落地嘅，我哋會等陣做一個低空通常。通常就等陣會做一個躍升啦，都會比較刺激嘅。OK。好，你可以睇下兩邊，你會感覺速度感會明顯啲。即係同空中你覺得好慢係咪？喺地面就會有呢個參照物比較近嘅，速度感會比較明顯。好，準備3、2、1。修壓900米，7.3空爆，搖搖尾飛口。基本上我都唔需要點用力，因為你係 OK 就係啦。好，慢慢回翻正。好，咁我哋啱啱轉彎都係20度啊嘛，我哋今個做個大啲嘅嚇，向右轉。係啦，你可以試下鬆開手，跟住打個招呼，係咪覺得好重？係啦，因為60度坡度咧係會兩個 G 嘅 G force 啦嚇，可以睇下上邊，你會覺得係唔一樣嘅係咪？好，我哋向另外一邊再做一個12Q21輛車輛請滑出，申請滑出。換嗰個角度去睇個世界係嘛？可以滑出，差點跑到外的12Q2。係翻嚟啦。O 唔 OK？會唔會有暈？OK， 咁就再嚟兩個失重好唔好？可以。OK。再嚟一個。咁再做最後一個，我哋準備翻去啦嚇。好。咁我哋就翻去啦。好啊。攞住提放去力度向左轉就 OK 啦。坡度唔需要再加啦，保持就 OK 啦。係，唔好向左壓啦，因為我哋本身就坐喺，已經坐喺度。係要自己個人坐喺中間就 OK 㗎啦，係啦，係需要話個機頭對唔對嘅，係個跑，即係我哋個人坐喺上邊，即係有時要抵消風嘅影響㗎嘛，所以我哋未必話係要完全，即係機頭未必會，即係我哋會迎風啊嘛，機頭去抵消風嘅影響嚇，慢慢。漂亮漂亮，我是前期1轉彎。走啦。冇呃你啊嘛？上咗你係咪唔驚？3轉彎落地發揮啦。可以落地。可以落地。係你即係其實你因為其實你操縱係冇問題，即係都好快，即係學得都好快，所以基本上一講你都知就冇。多謝大家同我一齊沉浸式體驗咗呢個15分鐘嘅飛行旅程，希望大家會鍾意呢條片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